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想同大家做一個牛肉餅。乜嘢牛肉餅呢？嗱，呢一個牛肉餅呢，以前咧我真係成日都會去九龍城嗰度食嘅。而呢一個牛肉餅呢，每次咧都起碼食3個嘅，咬出嚟呢都係爆汁嘅，哇，好好食嘅。嗱，我今日呢就唔係會做得到佢咁好食㗎啦，咁啊，但係呢，因為而家少咗出街啊嘛，咁我就想試下咧，自己模仿下呢一個牛肉餅，咁啊睇下呢做唔做到出嚟嘅。我希望做得到啦，祝我好運啦！好，開波！好啦，咁啊做呢個牛肉餅呢，首先呢，我哋做咗嗰個麵團先。咁啊，呢一個麵團呢，其實唔難㗎噃，我哋即刻開始啦嚇。首先呢，你要揾2隻麵粉，咁一個呢就係高筋麵粉，一個呢就係低筋麵粉。咁好明顯，你睇下 Uncle 係冇乜記性，黐晒貼紙㗎啦。高筋麵粉呢，就係用嚟整麵包嗰啲麵粉。咁而低筋麵粉咧，就係通常用嚟做啲蛋糕啊，或者係一啲 pastry 用嘅麵粉嘅。好啦，呢2個麵粉預備好之後咧，我哋預備一個大兜同埋一個筲箕。咁咧，我哋咧首先要將啲麵粉篩一篩嘅。好啦，咁啊點解我哋要篩個麵粉咧？因為其實咧嗰啲麵粉嚟嗰陣時咧，佢哋要逼得好埋嘅。咁我哋咧篩咗啲麵粉之後咧，我哋增加佢麵粉粒同麵粉粒中間嘅空隙啦，咁啊咧會令到嗰個整出嚟嘅麵團咧多咗空氣，咁啊從而咧就會再軟熟啲啦。跟住咧我哋再加啲鹽啦，唔使太多啦，咁樣啦。然後準備一雙筷子，咁然後啲水，咁我哋咧就慢慢加啲水落去啊。加少少先，然後咧撈一撈佢。咁點解我哋要咁樣撈咗先呢？因為咧麵粉同水咧其實咧係較為難黐得好好㗎。咁樣咧我哋咁樣撈咗之後咧，就可以令到佢哋一陣搓嗰陣時咧就更加勻循啦。OK， 好，倒晒。好啦，咁上下咧你就可以落手㗎咯喎。撳一撳佢哋先，等佢再黐埋一齊，然後咧再壓啦。咁一路壓嗰陣時咧，你可以將個麵團咧黐一黐個兜側邊嗰啲麵粉嘅，冇嘥啊嘛。咁我哋大概要咁樣壓佢壓幾耐咧？咁我哋要搓呢一個大概2至到3分鐘啦。好好嘅運動嚟㗎都。好啦，搓完之後咧，咁你咧將佢捲埋成一個球體咁樣，咁然後咧就放返喺個兜中間，然後就落少少油喎。好，唔使太多嘅。搽勻個面，最好咧連個底咧都搽埋嘅，成個都搽勻晒。OK， 跟住揾保鮮紙包實呢個麵團，唔使包到太實，就咁冚住佢得噶啦。然後咧再用保鮮紙冚埋呢一個兜，跟住咧我哋要等呢一個麵團咧休息起碼15分鐘咧，先至可以繼續去搓佢噶。咁啊嗱，如果咧你唔係即刻做嘅話咧，冇問題喎，你可以放耐啲，仲正啲嘅。咁你唔想好似有個咁大嘅盤壓住個廚房嘅話咧，你可以將個麵團搽咗油之後，放喺一個密實袋入邊啦。咁啊拉翻實佢，然後咧放喺呢一個室溫度咧，就由佢喺度休息就得㗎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嗰個麵團咧就搞掂啦。而家咧我哋就搞個牛肉餅個餡啦。好啦，牛肉餡就梗係要有免治牛肉啦。嗱，我呢個免治牛肉咧就喺街市嗰啲牛肉檔買嘅，咁啊佢係新鮮牛肉，跟住攪碎啦。如果你想嗰個牛肉餡咧更加好味啲咧，你可以叫牛肉檔叔叔咧就加啲肥膏落去，好味好多㗎嚇，少少得㗎啦，唔好太多。跟住有呢盤嘢，全部咧〜都係呢一個牛肉餡呢個調味料嚟嘅喎。嗱，咁樣講一講先啦。葱就唔少得㗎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有呢一個雞湯啦、糖啦，咁啊跟住咧有呢一個麻油啦、白胡椒粉啦、紹興酒啦、生抽啦、蒜蓉啦、新鮮蒜蓉啦，呢個係跟住孜然粉啦、新鮮嘅薑蓉啦，咁啊仲有呢一個乾葱嘅，咁啊一陣就會切㗎啦。呢一個咧就係生粉水。咁啊，到最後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埋個芡咧，等嗰個餡料咧就結身少少嘅嚇。OK， 而家我哋搞個乾葱先。乾葱咧，基本上咧，我哋就要將佢切細粒啲嘅，我哋就唔想切肉啦。好，我哋可以去炒個牛肉餡噶啦。
好啦，我哋咧就用一個平底鑊去煮呢一個牛肉餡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一陣咧我哋煎呢一個牛肉餅嗰陣時咧，都係用平底鑊㗎。而我咧係懶，唔想洗多樣嘢嘅啫。好嗱，我哋燒熱咗個鑊啦，中火啊嚇，落啲油啦。第一樣嘢要落嘅咧就係乾葱啦，跟住咧就係啲葱啦，然後薑炒下先，跟住蒜蓉。嗱，落咗蒜蓉之後咧，大家要留意咯，千祈咧唔好煮太耐，因為咧一燶咗咧就會苦噶啦啲蒜蓉。好，跟住咧我哋落個孜然粉，炒香咗佢先。好啦，留翻少少空位，落翻啲堆油，跟住咧就落我哋嘅免治牛肉啦，由佢哋煮一陣先喺呢度。好，可以撈啦。繼續係中火，落啲胡椒粉。糖、紹興酒，嗱，等啲紹興酒咧蒸發一陣先，等佢啲酒精咧走感啲先啊嚇！我哋唔需要開大火㗎，中火得啦，繼續。好啦，你唔係好聞到酒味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呢一個生抽，跟住雞湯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要等嗰個雞湯咧煮翻滾先嚇，收少少水，跟住咧我哋就會落埋嗰個芡，最後咧攪埋啲麻油落去咧，咁個餡料咧就搞掂噶咯噃。好啦，嗱，嗰個雞湯咧就煮滾咗啦，我哋咧等佢收少少水啦。咁假如咧你都好似我咁乖仔咧，晨早咧撈咗呢一個芡嘅話咧，記住臨落之前咧，我哋一定要攪翻勻勻佢啊嚇！如果唔係咧，呢個芡就冇用噶啦。好，嗱，你睇下黐晒底嘅，所以你一定咧要慢慢攪翻勻勻佢，咁你就可以落啲咯噃。嗱，落幾多咧？我哋一陣可以 show 到俾你睇嘅，因為咧我哋要睇呢個結度嘅。好，落完之後攪勻佢，千祈咧就唔好一次過落晒，因為咧如果你一次過落晒太多嘅話咧，你係救唔翻噶啦，寧願逐少逐少加下。同埋咧，你要俾少少時間嗰個芡咧煮一煮啊！你唔俾佢煮啊嘅話咧，你係睇唔到究竟佢有幾結㗎嚇。OK， 嗱，煮到佢咧有少少熔岩 feel 咁樣嗰啲咧就 OK 㗎啦嚇。因為咧佢凍咗之後咧，佢係會更加實淨㗎，咁所以咧我哋唔使煮得太過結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就得咯。然後熄火淋麻油。咁點解我哋要最後先至淋麻油啊？因為咧，麻油咧嗰個煙點非常之低嘅。咁如果你晨早就喺度煮嘅話咧，個麻油一燶咗之後咧又苦啦。所以咧，通常麻油你想 keep 翻佢嘅香味咧，最後先至落嘅。OK， 好，跟住咧，我建議大家咧就用一個大啲嘅兜咧裝呢一個肉啦，因為咧大啲嘅兜咧就多啲空間咧俾佢凍落嚟，同埋快啲凍到啊。OK， 跟住咧你用個孤寒刮咧撥下佢，等佢咧快啲凍，咁就 perfect 啦。好，個牛肉餡咧就整咗，但係咧我哋一定要咧等佢咧攤凍咗，變咗室溫之後咧，先至可以去包嘅。咁啊，於是乎而家我哋又做啲乜嘢咧？唞下啦，洗下嘢啊，飲杯咖啡啊，咁樣跟住咧就翻嚟可以整呢一個牛肉餅噶啦。好啦，個麵團已經休息好啦，而個牛肉餡咧亦都攤凍咗啦。而家咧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洗手，因為咧，我哋真係一定要落手去搓啊！呢一個牛肉餅嗰個皮先得嘅。OK， 嚟咯噃！當然我已經洗咗手啦嚇。嗱，第一樣嘢要做嘅咧就係準備定一個鋁漿棍喺度啦，一個咧呢啲咁樣嘅膠刮啦，就用嚟切個麵團嘅，同埋咧呢個咧就真係 up to 你啦，揾個磅咧。就好平均咧，將嗰啲麵團咧分成一嚿嚿 ，OK？ 我哋咧就要分嗰個麵一個餡餅咧嘅麵團咧係20個 gram 到嘅啫。嗱，我哋呢一個牛肉餅咧其實係好細嘅咋，唔係你出街食嗰啲咁大隻嘅，係細細地，可能差唔多一口一個，係好正噶。所以咧你想再準確啲咧，就揾定個磅去稱嗰個麵團 ，OK？好啦，咁啊預備定一個咧工作嘅台面咯喎，咁啊我建議大家咧就揾一個木嘅砧板做，膠嘅咧都 OK。點解木會好啲咧？因為咧我哋要將呢一個砧板嘅面咧鋪咗一層油喺度噶 ，OK。然後咧我哋就用雙手咧去
將呢一個砧板咧，每一個角落咧都要搽勻油㗎，因為咧我哋一陣咧唔知道咧個麵團會去到邊嘅，所以咧如果你有一少少地方係冇油嘅話咧，就黐實㗎啦，就係咁好笑嘅。OK， 好薄薄一浸咁樣 ，perfect， 攞你個麵團出嚟咯喎，嗱好靚啊你睇下，哇幾光滑啊而家，呢一個咧就擺咧超過咗15分鐘啦，咁啊起碼咧1個鐘㗎啦已經 ，OK， 好啦，然後咧我哋就將佢擺喺呢個面嗰度啦，然後搓成一個條狀咯喎。其實咧都唔使點樣去碌得佢犀利㗎啦，你咁樣拉咧就 OK 㗎啦。你會發現咧佢有少少橡筋咁樣嘅，好靚㗎。OK， 我哋開始切咯噃，20 gram 幾多咧？可能係咁多嘅啫，睇下我得唔得？哇，14啫，原來得。好多少少，好 OK， 呢度一嚿啦。好啦，呢個食譜咧，大概咧就做到14個牛肉餅出嚟嘅 ，OK。好啦，咁啊攞一嚿咯喎，咁你搓完佢先啦，然後咧就揾個鐳漿棍咧，慢慢咧將佢碌出去啦。我哋要碌幾長咧？我哋要碌咧成個砧板咁長，呢度咧就係大概40 cm 嘅，咁闊咧就唔使太闊嘅啫 ，OK， 2至3個 cm 度 ，OK。如果你唔搽油咧，佢就真係會好黐噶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然後咧，你就攞個細羹仔，不啲咁多餡嘅啫，好少嘅啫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放喺個尾嗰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慢慢包啦。咁咧，你要包個三角形出嚟，即係咧咁樣發過去右手邊，你見唔見到呢個三角形啊？跟住咧，你就打翻直，又係一個三角形咯喎。咁然後再嚟一個三角形，見唔見到啊？好啦，跟住你咧已經可以將佢打翻直啦，然後捲3次三角形 ，OK？ 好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度冚一冚佢先啦，跟住咧打動呢一個捲好咗嘅肉餅啦，然後揾隻手撳落去，壓壓佢，唔係壓扁佢啊！呢個唔小心擠咗出嚟，唔緊要，封翻佢 OK 噶啦，咁就係一個牛肉餅噶啦。所以其實咧，唔大㗎，係好細嘅，一口一個，好爽㗎！我呢個牛肉餅正㗎，咁就一個啦。如此類推，繼續做。好啦，咁啊喺當中咧，如果你失敗啊、穿咗啊，係唔緊要嘅，係會發生㗎。OK， 咁只要你咧繼續做落去咧，你之後嗰啲咧就越做越好㗎啦嚇。OK， 咁啊仲要提一提大家咧，就係如果你哋一陣搓到咁上下咧，發現咦開始有少少黐咯喎。記住倒翻啲油落去 ，OK？ 嗱，另外咧又想話俾大家聽咧，你可以咧喺個頭嗰度咁樣碌落嚟，就係一個會再易啲嘅方法。你一路碌呢隻手咧，左手就一路喺度拉，慢慢拉。嗱，太大力拉咧就會穿噶啦。但係穿咗係咪咁緊要咧？係㗎，所以咧你要再嚟過噶啦嚇。好。嗱，頭先咧我就講過咧，就包3個呢一個三角形就可以繼續捲落去啦。如果你再想穩陣啲嘅話咧，你可以咧就將個三角形咧包到去一半啊，直情依度，跟住咧先至捲埋佢，然後直情係咧好似冇撳落去嘅，只係你擺隻手喺上面嘅啫，就係咁啦。大功告成，我哋可以攞去煎㗎啦咩？好啦，咁我哋咧就預備煎呢一個牛肉餅咯噃。嗱，其實係半煎炸嘅。我哋咧就個油咧就大概半隻手指頭咁多。OK， 好啦，試一試油溫先。OK 啦，好，跟住咧我哋就攞落去咯，逐個逐個嚟啦，中火啦嚇。好啦，唔夠位啦，呢個時間咧你可以輕輕撳下佢嘅。如果呢啲喐到下嘅話咧，我哋就攞翻少少位出嚟，擺埋最後嗰2個先。好，睇下呢個第一個有少少金黃色就可以啦，幾靚啊！炸到佢哋兩邊金黃色咧就 OK， 上得碟㗎啦。好啦，食得啦，試下先。哇，正啊！
我梗係食一個未切開㗎啦。正先。very good， 好好味，哇！真係一口一個點心 feel 啊，直情。嗱，其實咧，呢一個咁嘅食譜咧，我啊整細啲，因為其實我自己中意嘅啫。但係咧，你都可以咧，即係每一個牛肉餅咧，你可以整大啲嘅，冇所謂嘅。咁但係個做法咧就係一樣嘅，好唔好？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 like 埋啦。多謝，下次再見，繼續。